Hello，各位買賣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VP 賽馬研究。首先咧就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對上兩期咧，因為就唔係太舒服啦，所以就冇拍片啦。好多謝啦，有啲網友啦就留言啦，祝我早日康復啦。多謝晒。而家就好翻好多噶啦，七七八八噶啦。主要都係啲即係感冒啦，同埋仲有啲咳啦，所以把聲咧可能就唔算話即係太過清晰，希望大家咧就唔好介意啊。好啦，今期咧就跑星期二吓，比較特別啲啊，就23號晚啦，喺谷草咧有9場嘅賽事啊，用 C 跑道進行嘅。呢條 C 跑道咧，其實睇翻對上兩次咧，都見到咧會有啲偏差嘅。尤其是啦，跑去到下半場咧，埋邊啦場地咧可能未必太好嘅。喺外邊冚嘅馬咧，可能咧就着數啲嘅。不過啦，呢一樣嘢都係即係每次可能都會有啲唔同啊，咁所以最好咧都係臨場咧就執生睇住個情況咧再決定啦。多寶方面咧，今次就有兩個賽事有多寶嘅。首先3T 咧就有200萬多寶啦。另外第一口馬 T 即係第二、第三場咧有25萬嘅多寶嘅，唔算太多嘅啫。有興趣嘅大家咧就諗諗佢啦。好啦，事不宜遲啦，即刻睇下啦。今期揀咗邊一場做重心啊？今期重心咧就揀到第8場啊，3班嘅1200米嘅。呢啲谷草嘅3班1200咧，有時咧就即係好多嘅即係近績好啊，或者咧能力比較高啲嘅馬咧，就即係大家編埋一齊去跑啦。但係咧今次呢個3班1200咧，我就覺得咧嗰個即係實力上咧都幾參差嘅，因為咧其實有好多馬咧喺香港可能即係跑咗1至2、3場到啦。暫時能力咧真係未見到嘅。對住一啲咧喺呢個路程好有表現嘅馬咧，其實咧真係咧唔會夠跑嘅噃。所以啦，呢一組我認為咧嗰個範圍咧唔係話太闊嘅啫，一於咧就揀呢一場做重心啊。馬膽啦，當然啦，呢匹2號嘅安康萬里咧，你唔好睇佢咧，即係好似個分咧好似差唔多喎，次次都係即係贏少少咁啦。但係咧，你望翻咧，其實佢今季咧跑咗3場啦，喺呢個路程咧2冠1亞啦，係好準成嘅。兼且咧佢唔係靠賺嘅噃。當然啦，佢即係今季初出排1檔嗰場啦，當然係賺咗個內欄啦。但係之後嗰2場咧，佢都係分別排第7同埋第9檔啦。早段咧，其實佢都係要蝕住啦，走啲2、3跌咁樣咧，但係咧都能夠咧就衝到上嚟贏嘅。好似上一場咁樣啦，總場次216嗰一組咧，其實啲對手啦都幾勁噶，有啲咩仍然威風啊，嘉樂龍區啊，呢啲咧都係即係喺谷草咧1200咧好有咧能力嘅馬嚟嘅。但係啦嗰一場咧，佢9檔出閘之後咧，其實全程啦都要走住個3碟咧，好蝕下噶。但係咧直路咧都可以回氣咧，再衝翻上嚟咧，結果咧喺叫做即係幾匹馬平排之後影相咧，就緊緊影贏咗咁啦。咁無疑啦，嗰個贏馬距離咧係好短嘅啫。咁你話可以贏啲運啦，咁但係亦都可以就係話佢蝕完位之後啦，都能夠咧就衝咗上嚟，都可以話啲匹馬咧係非常之有鬥心啦，同埋好忠心準成嘅。今次咧就繼續跑翻呢個路程啦。你望下佢嗰個磅位咧，131磅咧，其實同上次贏馬係完全一樣嘅喎。咁即係話贏馬加咗分之後就冇加到磅嘅，咁都可以話即係好着數嘅。咁當然啦，即係相對呢一場咧，有啲馬負磅比較輕啲啦。咁但係其實好多咧都係暫時未展現過乜嘢能力嘅。佢讓住你哋10零磅啦，我相信咧都可以讓得起嘅。咁所以呢匹安康萬里咧，都仍然咧可以作為一個咧就馬膽看待嘅。仲有一點啦，我相信咧佢嗰個鬥志啦都會好強嘅，就係咧佢而家啦喺呢個跑馬地嘅百萬挑戰杯咧就領先緊嘅。同啦喺星期二晚啦都會跑嘅。喺尾場嗰一匹咧就係7號嘅至尊貴寶咧，大家係即係並頭啦就帶領緊嘅。所以啦，佢嗰個戰意啦，肯定咧就100%噶啦。希望可以咧再贏馬啦，或者咧可以攞到分啦，喺呢個百萬挑戰杯度咧繼續咧有個即係領先嗰個機會啦。畢竟咧呢個杯咧其實咧就好快嘅啫。如果冇記錯咧，去到1月或者2月初度咧就完噶啦。所以唔係話即係仲有太多機會咧去爭分嘅。難得今次咧
偏島呢一組咧比較弱啲嘅三班千二啦，相信咧阿威哥咧同埋何澤堯咧都會咧盡能力咧幫佢咧就爭勝噶啦。嗱，上一場咧就佢都搏得幾辛苦咯，可以話，即係因為好多馬並排咁樣衝刺啦。如果你望埋阿威哥嗰個部署咧，都幾有心思嘅。咁啊，叫做即係隔幾場之後咧，終於咧俾佢咧翻去從化度咧回一回喎。咁啊，呢個舉動啦，都見得到啦。阿威哥都想咧俾翻啲新鮮感去，加上咧喺體力度咧俾佢咧回夠先啦，先至再跑呢一場嘅。咁啊，距離上一場啦，隔咗啦接近1個月度啦。咁啊，相信咧呢匹咁忠心嘅馬呢個體力咧，完全咧就唔需要懷疑噶啦。咁所以喺度啦，都可以咧要嚟做呢一場嘅馬膽嘅。嗱，有馬膽之後就揀配腳咯噃。呢場咧其實有幾匹馬咧，上次都係輸俾安康萬里噶啦。今次啦同佢個磅位啦再拉闊啲啦，咁睇睇咧有冇機會啦可以跑近啲啦，甚至咧可以挑戰下安康萬里啊。其中一匹咧就係3號嘅成數表啊。呢匹現時仲係3歲嘅北半球馬啦，咁嚟喺香港咧即係跑4場嘅啫，咁但係好快咧已經有接近嘅表現噶啦噃。前一鋪啦，初次跑呢個谷草嘅1200米啦，跑咗個第4嘅。雖然咧佢就排咗個內檔啦，早段係慳咗嘅，咁但係直路啦都拍住啦。今次又同場啊11號嗰匹川河洞區咧一齊去衝啦，結果咧就分列第3、第4名翻嚟嘅。而且啦，佢當時咧都係讓住啦川河洞區啦，接近咧就10磅嘅距離嘅。咁所以其實咧呢匹馬嗰個能力咧，我覺得係比咧川河洞區咧就更加高嘅。加上啦，仲係咁後生啦，咁應該每跑一場咧都會進步啲嘅。咁所以咧就上一鋪啦，再跑呢個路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覺得咧有啲難滿機會噶啦。可惜咧就係去到直路啦，咁大家仲記得嗰一場啦，總場次216咧。直路係即係並排啦，就5、6匹馬咧一齊咁樣衝刺嘅。咁而成數表咧就係跟住咧呢排馬嘅後邊咧，完全咧冇機會望空嘅。基本上周俊樂啦喺最後200米咧都係咧就企高身啦，抽住韁繩咁樣過終點啦，完全冇騎過嘅。所以咧上鋪嗰個第10名咧，完全咧係冇反映到咧佢嗰個真正嘅實力嘅，所以抹咗佢啦，唔好作準啦。難得今次咧繼續抽咗個唔錯嘅檔位啦，兼且咧就換咗人喎嚇，換咗奧爾文，點都比周俊樂咧硬淨啲嘅。而且咧呢位騎師咧，我都覺得咧即係佢有時騎啲即係半冷門咧都有啲驚喜嘅。咁所以呢一隻3號嘅成數表啦，如果咧即係去到下半場個內碟仲係好嘅話咧，呢一隻咧係絕對咧第一匹要掕翻嘅馬嚟嘅。跟住啦，另一匹上次啦都有輸俾安康萬里嘅，就係4號嘅輕功猛男啊。今季咧已經就交過好成績㗎啦，喺4班啦攞過1冠一季啦。不過上到3班咧，明顯咧個能力上咧係有少少問㗎啦，呢匹啊輕功猛男。過2季啦，其實嗰個部署都係啦，上到3班盡量減分啦，落到4班咧就可以咧就夠贏嘅。上一次咧，其實咧，我覺得佢都已經跑啱晒㗎啦。但係直路衝落咧，真係唔夠啦，其他馬去爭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場咧，佢應該反先唔到安康萬里嘅。或者啦，可以爭下啲接近嘅即係3、4名咁解啦。如果即係買 T 啊4連環嘅可以掕翻咯。不過 Q 咧，我就咧可能會即係擺低佢啦，未必咧咁容易咧可以跑到前2名嘅。然之後啦，再數落去啦，咁都要咧就揀到11號嘅川河洞區噶啦。首先啦，呢個路程佢就2 win 啦，咁都係佢嘅首本路程嚟噶啦。雖然咧就能力上啦，而家佢6歲咧都差唔多見得7、7、8、8噶啦。不過咧今季轉咗去尤達榮嗰度咧，見到匹馬咧嗰個即係跑法上咧係同以往咧有啲唔同嘅。因為以前咧喺沈立成嗰度咧，佢都係即係經常要係盡量擺前啲去自己走啦。但係咧今季嚟到尤達榮嗰度咧，都試過咧係後追嘅喎。前一鋪咧頭先講過啦，就係同嗰隻咧就成數表一齊咧就追翻上嚟跑咗第3嘅。即係話呢匹馬咧而家好似個性能上咧可以更加有唔同嗰個演繹方法啦。後上咧可能咧比之前咧前邊放嘅話咧更加好啲添嘅。
咁啊有個二檔啦，都會幾好跑噶。咁所以即係呢一場其實唔係話太多馬揀之下咧，呢匹11號嘅川河洞區咧都可以咧攬翻嚟做配腳噶啦。咁啊始終咧駐馬房啦都想咧盡快交代嘅，咁所以呢一隻咧都要咧下擺翻去範圍之內噶啦。咁啊，其餘啦就另外12號嘅幸運星球咧，嗱老實講喺3班咧真係有啲問嘅。咁啊，只不過呢一組咧真係3班弱組啦，咁所以先至即係諗到佢嘅啫。嗱，其實佢呢個跑法咧就亦都係好單一嘅，就要咧就擺喺前面走咯。咁啊，你追到我，咁啊你贏咯；你追唔到嘅，咁我啊得㗎啦，跟嗰一隻啦。咁今次有個即係4檔啦，咁應該佢都可以咧就出閘順利咧擺到喺前面走嘅。咁啊，同埋而家60分咧，咁啊其實咧就可以報即係星期二晚啦，有4組嘅即係3組啊。3組4班1200啦，咁但係無謂傑咧就唔算話好多馬即係報嗰扎4班賽，咁而呢隻幸運星球咧就堅持要跑3班，咁啊唔知咩原因啊嚇，咁但係無論如何啦，佢有機會咧即係賺到形勢擺喺前面走嘅，咁所以如果有即係10倍8倍到咧就擸埋佢啦，因為呢一場咧真係唔係太多馬揀得落手嘅啫。好啦，咁啊呢一場啦嗰個範圍啦，咁我覺得咧就即係咁多嘅啫噃。咁啊，有啲即係咩馬可以再即係查和咧？可能一隊嘅即係大外檔馬咧，1號嘅傑出漢子啦。咁啊，呢路程當然好啦。咁但係就12檔係即係幾難跑嘅。咁因為佢咧唔係話可以留住嚟爆一段嘅，佢都係咧盡量要跟住好威嘅馬嚟嘅。咁啊，除非咧你話即係去到星期二晚見到下半場真係外邊好有利啦，咁啊先至咧就掕翻去啦。否則嘅話咧，呢個12檔咧我都係咧就睇一鋪先啦。好啦，咁啊呢一場啦嗰個範圍咧大致上咧都係咁多啦。咁啊點樣買貨咧？睇下曾飛投注策略啊！嗱喺今次啊第8場啊呢組3班嘅1200啦，水準唔算話太高嘅賽事咧。咁我自己咧有4匹嘅心水啦，都係一啲咧今季咧喺3班已經有過咧接近表現啦，甚至贏馬嘅心水啦，希望可以喺度咧就圍到嗰個核心範圍出嚟啦。分別係2號嘅安開萬里啦、3號成數表、11號川河洞區同埋12號嘅幸運星球嘅。咁當中咧我就比較中意咧呢匹好忠心嘅2號安開萬里嘅，咁所以就攞嚟做膽啦，咁啊再買多注連人位。咁啊除咗啦拖即係3、11、12呢3匹之外咧，就擸埋1號嘅傑出漢子啦。畢竟咧佢就有啲級數啦。咁啊只要啦，如果去到臨場見到外邊有得冚下嘅話咧，咁啊呢匹12檔嘅傑出漢子咧都值得咧擸翻一票嘅。今期總投注啦就係320蚊嘅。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啦，好歡迎喺下邊俾 like 同埋留言。如果仲未訂閱啦，就記得喺下面撳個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咁每次出新片咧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嗱，其他場次心水咧，我就會喺星期一晚啊嘅深夜咧，登喺 YouTube 嘅社群分頁度嘅，大家咧都記得喺嗰邊俾 like 支持咯噃。好啦，咁啊，今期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啊，下次賽事咧要去到禮拜6咯，27號啦，就係啊2025年咧最後一期嘅賽事啦。我到時再拍片同大家傾馬，祝大家星期二晚贏多啲，拜拜。